嗱，而家開始影啦，你唔使扶住啦，黐住咗㗎啦。我睇下先。等先。你捉唔到㗎啦。好。黐住咗㗎啦。唔需要。唔使扶住㗎啦。我想扶住啊嘛，戴口罩。下一站係狼邊。下一站應該係狼邊，定係未搞好個步驟？呢個未㗎，未撳應該。係而家撳住。停。下一站應該停康利市區。開車未咁快，開始。開車。好，歡迎乘搭嘅搞錯。呢部車回程真係會經唐人新村交匯處嘅。唔係平方咩？上得快。我仲以為佢下一站係平方里，原來浪邊。平方里啊！呢個站先係。好似因為以前條路太窄，唔想一路淨係得小巴服務。唔知咩原因，應該唔係太窄，唔想咁兜入去嘥好多時間。好似揾一處冇招標條路線。
呢度一直都冇巴士服務。呢條片一定可以 NG。我驚佢跌咯，然之後 NG。遲早唔跌㗎啦。我幫你咯。我而家扶住。我幫你扶咯。唔想唔想唔想。唔知係咪上邊部嚟先啊？打邊部？來回班次都入。係咯，來回班次都走入嚟。嚇，即係同一個站。個站竟然唔係喺小巴對面。刮到啲樹。一條隔轉型巴士路線就係淨係得63幾粒車。我覺得將來會越嚟越多。然之後就會全日化。
然之後到時有另外一個名嘅。落車，所以暫時唔使咁住。停車就唔使啦，加上佢呢度落車，所以成個重心咧會係集中去落車。咁細嘅應該古董，細咗。不過都要密切關注啊，仲關注嗰啲乜鬼嘢關注咗。呢個男司機揸咁好好比震咁好都會震，咁呢度一定好震㗎。仲要轉入嚟呢度啊！兜呢部車非常之兜喎。啱啱好貼同立私家車，竟然冇活人。佢兜咗成個圈。係啊。新喜村下一個站係就係新喜村，唔係真係新喜嘅村。個名唔好，跟住誤會啊！
使啩？點解咁問嘅？如果兜埋去有排要600 B， 600 B 鴻福村嘅車，目前又冇見到話就冇話要經埋鴻福。過到村哇！兜埋係喎，佢兜埋鴻福村。269D 呢個天水圍站搭車8393數。天水圍站搭車就一定經元朗。係喎，佢就係兜埋鴻福村，航天路鴻福村啊嘛。呢度有啲凸起。話試尋意撞咗，都唔知而家整好未？喺天廠應該整好嘅，唔知係咪仲泊喺屯門總收中心？根本真係唔知。屯門創業師兄先見到。佢兜出面。261P，咁多人去上水261P，咁多人。每人排680A。起碼佢唔係兜入去總站啦，兜入去總站先離譜。行入你呢度都離譜啦，明明有680A㗎嘛。咁快轉八達通機嘅個收費。佢又要兜翻出去喎，而家咁兜，佢而家又要跳翻出去，你唔使遮下咩？你又要遮下，我幫你換啦。唔使，我有戴太陽眼鏡啊。應該只係兜多10分鐘呢部唐人新村特車。唔係 A26X，只係換咗牌，換咗做白牌嘅豪華巴士，又係火藍般特車。上公路喎。上公路啊！而家。跟住條街喎。
全人街到屯公唔係好耐啫。唔係呢個時間塞車。係啊，可能條30橋嗰度會塞車。係啊，紅鬼塞，塞死咗睇嚟。應該都要40分鐘，要最快應該都要40喎，我諗。又塞車。哇！佢啱啱透明，我差啲以為要 NG。呢個咪大件事啊！係啊。喺呢個位度拍，今日又係。我驚你整到碎咗。唔會，我會好小心。我驚你唔知。我通常都係扶側邊。可能俾你搞啦。因為如果 NG 就好大件事。隨時可能掂到呢粒掣就玩完，或者掂到呢粒。正常20分鐘，但係因為經常人生存應該都要兜多時。哇！呢度就開始塞咯喎，已經。唔知又炒咗啲乜車？冇炒。冇炒到，只係碎多車。係啊。會總係會有人攝車。不過cut線要快很準。冚到快就係代表要好快，冚就係一有空位就即刻吸入去，準啦。
其實路政署應該係驚，好似要30橋撞車或者發生交通意外，所以就先限30。係啊，佢嗰度時候有車反嗰啲冇軌車行得快，不過而家就算限咗速都係因為冇人遵守。驚好似03年嗰陣時如果唔塞車嘅話，正常有半個鐘都到。冇得唔塞車嗰啲時間，車多啊嘛。為咗慳隧道費，即係行得好徹底啊！以前屯門嗰啲 E 車 A 車係咪都唔使行？係咪都可以行屯門公路直出青嶼幹線？係啊，又可以慳多，以前又可以慳多100隧道費。唔係因為想慳，而係得一條路線。同時又可以順便慳返啲隧道費。天水圍就冇，原來天水圍就冇計，一定要揀大欖。咁而家點解唔揀大欖？因為慢。大欖慢，快過屯赤啦。塞車嘅話。係喎。好少塞車，大欖嗰度。龍運只係為咗慳隧道費啫嘛。係啊。龍運只係為咗慳，好似好勁，睇落去好似好鬼勁抽啫嘛。點解隔離會有個墳墓嘅？以前就係墳墓咯。夜晚經過呢度真係隨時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。你諗得太多。即係太夜經過嘅話，前面有部 YA7917，差啲講咗 YA957，半個鐘啦已經。係啊，40分鐘都去唔到。應該要50。有80分鐘。隨時呢條片可能破頻道史上紀錄。再長啲。隨時可能1個鐘。
睇唔到電牌嘅咩佢？真係唔睇㗎。如果係我係個司機喎，咁叫佢你睇下個電牌。個電牌唔準。似壞咗咁樣，我懷疑呢部係會做掛牌車，呢部得 D2078。呢個都係掛牌車。只係 Aquas Bus 未叫佢做掛牌。塞車之類啊！又還得翻。6分鐘啊，30歲已經。應該要50分鐘。希望40都上公路。因為佢仲要停埋屯紅大南涌。先至到下層嗰個屯公。約佢到照咳，好多泥頭車啊嗰啲。呢條巴士專線嚟㗎嘛？冇車喎，完全。
A B 區。而家應該8點幾。呢條係巴士專線嚟嘅，喺呢個時間稍後上呢條巴士專線唔會塞車。40啦已經。入轉車站塞車之類。係有㗎嘛？有冇塞？因為太多巴士，塞鬼住咗。手機熱晒，可惜冇帶風扇。都就快下完啦，緊要。前面車有上臉。等前邊。哇！會唔會落車啊？咁樣61M 都走咗，做咩啊？上掃管笏啊！真係想掃管笏。
小藍色十餅圓。有啲人買，有啲人睇下。話説咧，我公嗰條常規嘅出到啊。幾時出咗？今日。係啊，今日出咗啦，終於。952篇。252同613嘅樣慳。有車冇插喺度。到中站啦，下一個站。下一個站冇站。撳下鐘咯，費事司機以為冇人。係咯，係咯。最想睇下邊部車快啲喎。然後轉360A隻手工。